其實咧，本身貓貓咧都會靠舐毛嚟放鬆嘅，就好似人啦，有啲人會咬手指啊、搣手指咁樣。但係如果太大嘅壓力咧，貓貓就會開始過度地舐毛啦。咁有一啲常見嘅壓力來源咧，就包括第一啦，就同其他貓貓相處得唔好啦，成日打交啊，令到關係緊張啦。第二就係環境嘅變動啦，附近會唔會有裝修啊，有陌生人嚟過啊，太多嘅噪音啦，或者搬屋啊咁樣。咁第三咧就係生活太悶啦，咁如果缺乏刺激啊，令到佢太無聊咧，咁佢哋都會開始會舐毛嘅。貓貓嘅壓力初期咧，佢開始會舐肚腩先嘅，咁啊令到個毛髮稀疏啦，見到下邊嘅皮膚啦，慢慢就可能舐兩側咧個身邊嘅位置啦。咁如果發現咗呢個情況嘅話咧，就最好要諗辦法幫佢減壓啦。咁提供更加多嘅玩具俾佢啦，咁同埋要建立翻安全感啦。咁不過咧，我哋通常咧都要排除其他嘅嘢嘅，包括因為痕癢啦，或者係痛症啦，令到佢舐毛。排除咗呢啲原因之後咧，我哋再判定佢係咪因為壓力啦，以致到佢過度舐毛嘅。